大家好啊！又嚟到一周部署嘅時間。咁今日錄影嘅時間就係10月21號。咁我哋對面咧就有 Francis 啦，我係孫子。大家好，Francis 好。你好，大家好啊！咁今日個背景咧又唔同咗啦，因為我哋今日又試下咧喺唔同嘅地方咧一齊去做呢一個節目啊吓，所以我哋係地域無界限嘅。咁我其實依家咧就喺旺角嘅一個煎台 cafe 度，就同 Jason 咧一齊去錄影呢一次嘅一周部署啦。喂，咁Jason，不如我哋咧同你問你簡單一句啊，覺唔覺得咧其實過去呢段期間咧，我哋做嗰啲一周部署嘅節目咧，都幾含金量高啊！即係咧好多時我哋即係成個團隊啦嚇，做咗好多分析研究咧，派咗出嚟嗰啲觀點咧，都真係幾應驗到過去呢個零禮拜甚至2-3個禮拜咧發生嘅事。不論你話美股嘅走勢啦，你話 Bitcoin 啦嚇，即係呢啲咧預示有機會見頂，可能要回調急跌。仲有之前好似港股炒得好急嘅時候啦，你都出喺個直播講過話，預示係會有一個過度炒得過熱嘅情況啦嚇。其實好多咧都中咗嚇，咁即係所以我覺得孫子成個群組都好厲害咧，就係睇個市睇得好準。我唔知你有冇呢個感受，即係或者甚至係啲觀眾都同你講話，喂跟你買真係幾掂喎，即係跟住你嚟操作咧，好多時都避到好多風險，甚至賺埋唔少錢添喎，係嘛？發達喎。係啦，咁樣講啦，嗱，大家如果第一次嚟聽啦，以防大家嚟聽呢個係孫子大戶嘅頻道啦。咁我係孫子啦嚇，咁大戶嘅意思即係我哋唔係我係大戶，只不過我哋孫子嘅團隊都係想一齊同大家一齊變大戶啦嚇，大家個荷包滿啲啦。咁我一般又好少咧極力咁樣去，即係我好少自己，即係你問我咁好啲啦。我好少自己會去咁樣去講嘅，因為其實有啲人，即係有啲朋友仔或者觀眾咧，其實有啲係 inbox 或者 PM 我嘅，咁有啲講到好誇張，講到咧佢嘅回報咧仲誇張過出面基金經理嘅。咁當然啦，我哋嘅分析係好重要啦。我諗我哋嘅分析係佔咗可能冇一半嘅重要性啦。但係我覺得最重要都係佢肯聽，俾心機聽，耐心聽，然後佢有消化過嘅。第三，消化過。第四，佢嘅執行力比較好嘅，咁佢咪有機會做得比較好咯。咁近嚟有個觀眾朋友，佢就喺一個社交媒體啦，佢 inbox 我私人嗰個嘅一個私人嗰個嘅帳號啦，佢話好多謝你啊，呢一年先睇你做直播，咁佢話跟住直播我嘅分享啦，咁佢自己有做下功課啦、消化啦，佢話佢自己回報係超過70%嘅。咁超過70%嘅話咧，就跑贏咗美股嘅 double，兼且我估應該係全個香港嘅股票戶口啊。如果因為某啲 app 咧係有埋個贏幾多人嘅，我諗佢top 5%。如果成個 portfolio 成個position 去計贏70%嘅話，佢應該跑贏咗超過95%嘅人啦嚇。咁好恭喜佢啦！咁我想講佢嘅表現比我今年仲好，今年嘅表現冇佢咁好添嚇。咁呢個係唔出奇嘅，因為咧你記住。今年同埋今年我都好忙，一嚟我屋企好忙啦，二嚟我自己好忙，我執行上嘅時間嗰個冷靜度可能唔會咁高，同埋我要做到功課分析好多嘢咧，我係會 overload 嘅有時候。咁但係你哋聽完我哋講嘅嘢之後咧，你哋唔 overload 啊嘛，你哋唔需要咁辛苦啊。我哋團隊我哋有我啦，咁其實做好幾個，大家佢冇出鏡嗱，出鏡嘅有啦，有 G 妹應該知啦，有 G 妹又負責期指最多啦。我就基本上全部時間都睇一睇嘅，咁但係團隊有 G 妹啦，咁有個叫做阿波仔啦，咁波仔係做一個石油啊、黃金啊、白銀啊，同埋加密貨幣啦，咁呢個叫 Anson 啦，佢係做美股咁嘅分析嘅，咁我好多人分析，咁唔單止呢啲嘢，我自己仲有一紮嗰啲 group 咧，好似例如 Crypto 陣間會講啦，點解10萬一跌穿10萬會好危險，因為我啲基金有啲做加密貨幣基金經理位嗰分啦，佢哋已經係到10萬已經開始獲利㗎啦，咁所以好多嗰啲消息啦，咁我有個朋友咁好多謝佢嘅，佢喺澳洲咁但係佢係不斷會喺 Twitter 嗰度啦，而家叫 X 啦有啲咩重要嘅消息啊、新聞啊或者重要嘅事情啊，或者之前 Even 咧佢幾次好準嘅，佢話澳洲嗰邊或者美國嗰邊一到交稅季節，由於有啲問題，所以啲人要獲利 Bitcoin，咁嗰時佢有提我，所以好多人係幫手好感恩嘅。咁仲有就係我自己俾錢嘅，我都俾咗好多錢咧去買唔同嘅 system 嗰啲數據翻嚟嘅，有啲係咁，所以點解你話我好似幾準咁樣？就因為其實係因為點講咧？台上1分鐘，台下10年功咧係冇錯嘅。即係 Francis 點解講嘢咁字正腔圓、咁有字字鏗鏘、咁有節奏感、咁好聽咧？點解我做唔到咧？因為佢訓練咗好耐，呢個係一定要尊重，因為每一個界別、每一個
每一個行業佢都有佢嗰個專注度同埋嗰個訓練度。咁點解你話好似我哋講出嚟毫不費勁咧？係因為我哋喺暗碼底，我哋用好多力去做好多嘢，但我哋講出嚟就消化晒咁樣啫。所以你見到好似點解好似講嘢即係唔使點樣有稿口，因為之前做過分析，咁亦都好多人幫手，好感恩。咁所以就多謝大家支持咯。咁講到仲記得即係搞明啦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 俾覺得有需要嘅朋友啦。咁做齊呢啲，因為呢個對於我哋嘅團隊係一個尊重啦，我覺得係同埋一個表達你嘅愛啦，你嘅 motivate， 你嘅鼓勵俾我哋咯。因為我哋背後做嘅好多，即係喺大家可能仲喺度Friday night， 可能大家玩緊嘅時候，我哋團隊係做緊嘢嘅。我哋做咗研究，我哋係即係大家可能喺收咗市之後，大家就去玩啊，陪屋企人啊。我仲做緊邊隻股票更加好啊？有咩新聞咁樣咁即係 Francis 你都係啦，你都喺你嚟禮拜六，大家應該係去玩嘅時候，你仲翻學啦，你做進修啦，但係都做埋，幫大家去揾一啲數據出嚟。咁所以大家呢啲嘢係，我覺得係有冇心去做咯。咁我覺得我哋係有心嘅。咁我覺得所以大家都要靠大家啦，有心嘅嘢要大家要去分享啊，去尊重啊，咁我哋先會更加做得更加好啦，係啊，係冇錯，因為其實成個團隊咧嗰個付出好大啊嚇，真係每個團隊嘅成員咧嚇，其實你哋係有一堆嘅分析師喺度嘅，咁你雖則大家可能唔知佢係真人係點樣啦嚇，個別可能有啲上鏡出過啦嚇，咁但係其實大家要做嘅功課好多，即使例如好似我依家咁樣同孫子你一齊做節目，都要做之前要做好多功課啦，甚至係要落手親自去 trade 下都攞下個感覺咧。先至可以有信心咁樣去同孫子咁樣一齊去傾究竟個市況應該點樣部署啦嚇。咁頭先咧講到話除咗分析啦，仲有 system 呢樣嘢咧，其實就真係幾厲害嘅，即係因為咧孫子成個團隊啦嚇，咁其實入邊就整嗰啲 system 去用嚟分析啲圖表嘅。咁而其中咧有一個分析咧，就正好反映到點解話喂，你哋其實已經好早睇到，已經預告過Bitcoin 其實準備要有一波嘅調整，有個調整浪。咁所以其實即係我都好好彩啦嚇，因為都睇到你哋啲分析咧，我自己曾經去買嘅時候，都可以喺急跌嘅嗰一刻，冇損失嘅情況下，順利走咗，仲有獲利嘅，係啦。咁即係呢啲係含金量好高啦。咁我哋賣定關子咯喎，其實陣間真係會攞出嚟分享，究竟係點樣睇到嗰個高位，然之後要回落咧。咁同埋咧，頭先講到回落好重要啊嘛。咁因為個最大嘅前提其實就係佢美股同埋港股咧，都要睇實一個好重要因素。上個禮拜一週部署、一週發生嘅大事回顧咧，就係美國嘅經濟數據啦，同埋就係嗰個議息嘅結果，鷹派減息嚇窒咗個世界喎嚇。咁就先至不如我就俾我講一講個背後有乜事先啦，係啦。咁其實上個禮拜咧最嚇人嗰一刻咧，就係禮拜四嚇。禮拜四嘅時候咧，聯儲局咧議息啦，咁其實嗰個結果咧就同市場冇懸念啊，一模一樣，其實就係減息4分1嚟嘅。咁衰在問題就係鮑威爾佢突然講咗句咧，啲説話其實佢啲説話都冇乜特別嘅咋，即係都係講緊話啲經濟都要望住個經濟數據啦，嚟決定咧係咪要繼續減息啦。咁但係咧好簡單，只要你講到咁含糊咧，啲市場啊，包括好似高盛都已經直接講到。咁咪真係想暗示其實下年都未必減息咯，咁然之後你再睇翻市場預測咧，甚至係可能減息嘅預期本身話下年減4次變成減2次，再有啲講得係鷹派啲人，甚至可能會調翻做加息咧，就令到個市場好恐慌啊嘛。咁美股啦同埋 Bitcoin 啊，哇兩個係倒水式咁樣一齊跌嘅，咁好似道指其實好少好誇張咁樣。一日內跌成過千點，仲要你未計翻之前已經係連續跌咗9日，即係 total 跌咗10日嘅情況下，再跌多成1000點，係一啲好罕見嘅情況嚟嘅。咁而另一樣嘢咧，點解個市咁震盪？就係啲數據上好似有少少支持到加息，又支持到減息兩個局面嘅。因為咧經濟數據上咧，就係美國嘅零售數據表現好，大家覺得喂。咁其實如果佢經濟好嘅話，咁即係有韌性啦，咁即係接受到可以維持高息啦。不過咧，去到禮拜五嘅時候，又出咗個數字咧，就係 PCE，即係個核心通脹嘅數據啦嚇。咁樣呢個數據係好影響聯儲局點樣去制定議息結果嘅一個數據嚟嘅。又反映好似個通脹又唔係真係高得好勁喎，又令到大家覺得喺度賭緊聯儲局下年會唔會又真係冇想象中咁鷹派咧？咁就係喺呢一個咁混亂、充滿住恐慌嘅大前提下咧，就搞到成個全球嘅市場咧都係相當之動盪啊嚇，係叫做港股咧，唔知係咪真係即係唔知開心定唔開心嚇？以前我跟美股啊嘛，依家就因為唔係太跟美股嘅情況下咧，就唔係震到好多啦嚇。咁但係無論點講都好啦，呢個咁重要嘅事件
影響好大，好影響好深遠嘅。咁不嗯。如請教孫子，你覺得咁到底呢一個所謂嘅鷹派減息係咪真係想象中咁鷹？同埋你覺得有冇少少 overreact，即係過度反應咗咧？我諗咧，應該咁講啦嚇。其實咧，美股咧就升咗好耐㗎啦嚇，咁咧一路升一路升一路升。咁其實道指咧個升勢咧係有啲，即係點咁講，唔係升勢，係因為佢近年係跌得好勁。道指有上個禮拜講過啦，已經係超過咗由1975年度啊，70世紀到而家啊70年代到而家19世紀到而家啦，第一次係超過咗破紀錄嘅10幾日嘅下跌。咁呢一個已經係預示咗有啲嘅問題㗎啦嚇，本身美股。咁其實我覺得係呢個消息係借勢回，即係點講咧？個本來個走勢開始有啲少少唔夠力再上，我哋呢一刻未叫見頂住，但係道指啊三個指數入邊，我覺得道指真係大機會係非常大機會喺短時間之內，或者呢一段升勢之內，佢已經見咗頂。咁所以如果你揸住嘅係道指成分股嘅個股，而佢係弱過道指嘅話咧，咁好不幸地，你一定係會虧損機會好大，繼續跌機會好大。即係話如果你假設開個股票圖出嚟，咩好差嘅道指，假設我而家道指跌穿咗50天線啦嚇，我求其開啦，嗱，梗係開JPM 啦，JPM 咧就同道指差唔多。咁但係咧，如果用啲渣啲嗰啲咧，再弱啲嗰啲咧，例如我哋 let's say Visa 啦，我覺得 Visa 好似係咪 Visa 勁啲啊？Let's say 點樣睇咧？即係如果係假設佢本身隻股票，或者我做你望下啦，股票佢係弱過道指嘅 Nike 咁啦嚇，咁嘅話咧，你持有住佢咧係一個唔係咁理想嘅一個回報嚟㗎。咁道指我覺得係大機會係應該今年就應該係見咗頂。咁下年咧唔肯定，但係你話下年第一季之前咧，或者佢未有反彈之前咧，我諗。佢嚟緊啦嚇，呢位有啲支持，可能反彈嘅，可能翻到43,400啊43,300咁樣啦。但係之後再跌嘅話咧，我諗大機會出一個我叫做頭肩頂走勢之後再跌嘅話咧，佢大機會真係見咗頂。咁見頂我跌幾多咧？呢一刻未知，但係知道如果一跌喺今次咁嘅情況下，咁樣升嘅情況下要跌嘅話咧，係好危險嘅。咁呢個係道指啦嚇。咁呢個納指咧就減唔到息咧。咁其實係影響都大，即係減息慢咗係影響大嘅。正常就話減息嘅話，科技股嘅走勢係會有更加好嘅表現啦。但係就咁講喎，喺之前嗰一年咧不斷加息，但係科技股同埋納指都係不斷咁上升嘅。咁所以唔一定係咁樣啊。但係你要記住就係咩咧？就係點解個市場嘅 reaction 同埋後續嘅走勢係點樣就好緊要啦嚇。咁當然啦，嗱見到好似禮拜五啱啱我琴日啦，好大成交啦，或者我錄影嘅時候，琴日條片出嘅時候就係前日啦嚇，10月20號好大成交，係因為三無日，以前叫四無日，但而家叫三無日嚇，就係三個結算即係嘅結算嘅日子啦，所以叫成交特別大啦嚇。咁但係咧睇翻咧就係咧，佢由星期三嗰晚講完之後，佢跌咗3.5%，呢一個走勢咧就唔係咁理想，因為佢一口氣咧2日入邊明確穿咗之前好難突破到19,000，呢個係納斯達克綜合指數啊 ，IXIC 啊，好難突破嘅19,400，突破咗之後，佢一棍就跌晒落嚟。呢一個嘅回吐同埋下跌係好深嘅。如果嚟緊聖誕節啦，開市得2-3日，連埋除夕夜之前，如果佢任何一日佢都係繼續喺呢個叫做19,700下邊，然後甚至穿埋19,000呢個位咧，就非常危險。如果唔係咧，佢先大機會喺高位橫行，然後等新年翻嚟之後先至出方向。總之之後任何一日，佢納斯達克綜合指數跌穿19,000呢一個，絕對唔係拉回買入嘅時機，絕對係一個可能真係見頂回吐，甚至係由而家第二階段啦，轉第三階段，即係高位盤整階段，大上落嗰個階段嘅時機。咁呢個我覺得係絕對留意。我覺得而家呢一刻，你話再係全力進攻美股咧，喺呢一刻或者就算你俾你偷雞嘅短炒咧，嘅危險性係開始增大咗好多啊！就算星期五係反彈咗，同埋個成交你唔好理個成交係咪真係結算嘅成交加大啊，唔係話乜特別即係話撈底嗰啲啊，呢個要留意翻啊。哦，係啊，因為你講撈底呢樣嘢咧，有位觀眾其實之前咧都喺我哋嘅 channel 度啦嚇，有留言
想問過就係啲量子晶片嘅概念股咧，因為其實喺急跌之後都有喐過噶嘛嚇，即係有啲個別仲係升得好勁，就令大家有個憧憬。喂，可能個納指回調，但唔等於呢個 sector 唔炒啦。嗱，咁我又有留意過咧，其實係主要係啲相對上冇咁大隻嗰啲，仲係炒量子晶片嘅股份咧，仲喐得起嘅。咁反而咧，好似隻博通啦，咁啊博通其實咧，我自己都衰多手，諗你試下搏一下，有冇機會彈一下咧？點解係彈唔到嘅喎？咁其實係咪即係某程度上，依家走去再搏呢類型好咁有具主題性嘅概念股個危機都唔係細咧？我諗咧嗱，你呢個可以好快咁樣有啲小嘅分享啦，分享之前而家咁多 like 啦，因為呢個我諗係一個方法係好少人講，咁亦都係有兩個觀眾嘅朋友啦，或者戰友啦嚇，我比較中意用戰友多啲，我覺得你做交易投資係似係打仗，我覺得戰友咧好似咧出生入死過，明唔明白？即係好似好真㗎，認同㗎，因為個戰場就係嗰個市場嚇，你係。一日我哋去狩獵人哋華爾街，一就俾華爾街唔使狩獵我自己送頭啦嚇，即係其實好似我覺得嚇。咁佢係連咗喺講座同埋喺一個 event，佢都有報名就見到我，咁講咗一段，即係都分享咗交流嗰個時間。佢最唔識或者最唔明咧，就係點樣去理解個消息係得定係唔得。我覺得呢樣嘢咧，我都覺得係我發覺咗啊，我唔知有冇錯啊，Francis啊。我覺得喺全個我哋廣東話嘅一個頻道上邊，好少人講如何分析個消息，個消息究竟係咪令個股價跌一定係升，即係點樣去分析點樣分析個消息？我諗係冇人講過㗎，係咪？我冇聽過咯 ，at least 係啦，即係咩意思？即係話咧，其實佢係問我呢樣嘢，因為呢樣嘢最難嘅。講技術分析咧唔難，講技術分析同基本面咧都唔難。講消息都唔難，但係講個消息點樣去估個消息會點樣刺激股價咧？呢個就好難啦。但係呢個咧，我諗咧就好少人講。咁我好快呢個 moment 講2分，即係講1-2分鐘啦。因為要講好長。我哋以頭先 quantum computing 為例，一個好重要因素就係你覺得喺呢一刻有幾多人知道呢件事，同埋你知道嘅時候，你係用咩途徑去知道？嗱，我想講 RGTI 咧。我應該係全個咁多個，我諗全部啦，差唔多9成9啦。我係第一個講呢隻股票嘅人 RGTI， 我幾乎係第一個講嘅，我好肯定，因為我自己喺幾時我買咗咧，就係我喺1.52蚊我都試咗嘅，而家9.3啊，1.5到2蚊嗰位我試過，即係我係好早嘅時候，我已經 spot 到呢一類嘅股票出嚟嘅，咁我講過2-3次噶啦。我唯一做得唔好就係唔知乜我心水不寧。係唔知我夜晚瞓唔着啊，定係點樣？我就自己走去買咗佢。咁當然冇咗3-4倍啦。但係當初我睇嘅時候係完全冇人講嘅，冇人講到點咧？冇人講到係如果講出嚟，啲人覺得係妖股啊，冇人信啊。嗰陣時我 P/B 咧係講緊1倍幾嘅啫，而家 P/B 幾多咧？係21倍嚇。咁你點選識？我睇嘅時候係早咧。第一個趨勢開始咗未？開始咗幾耐？呢個第一個啦，呢個第一個啦。我睇嗰時候咧係而家圖中嘅呢一個位呢一個位係呢個位我講嘅未真係大升嘅。咁第二個就係我點樣揾呢個資訊出嚟？我點樣揾嘅咧？我係靠我逐個板塊掄，我掄到呢個板塊，我發覺唔同，跟住我成個板塊股票一次我抽起晒睇，然後跟住我再睇翻個板塊之後，我再 backward 翻佢哋有啲乜嘢資料顯示出，有冇啲消息跑出嚟？冇嘅話咧。但係我發覺啲股票炒嘅話咧，同埋有機會 feel 到呢個板塊有潛力嘅話咧，呢個就係一手中嘅一手，即係等於你做記者，你揾資料，你其實你 feel 到你自己究竟呢一個消息，你係轉載係第幾手啊？係啦，第幾手啊？你係轉載人哋啊，聽人哋講啊，定你自己揾出嚟，發覺其他行家冇揾咧。嗱，呢個係內幕咧，你識到啲唔知咩人嚇，嗰啲人俾到一啲特別嘅消息你咧，個層次差別喺呢度。冇錯。咁我肯定我揾嘅時候咧，因為冇人咁做功課啊嘛，咁我肯定揾嘅就係第一批啦。所以嗰時如果我嗰時我做咧好有信心，但係諗下咯，到而家呢隻 RGTI 啦、QBTS 啦、跟住ARQQ 啦，跟住嗰一紮全部都有人講，連我唔炒股票嘅朋友都有講話佢公司有一個啦，保險做保險公司，佢入邊話有個 investment 嗰邊嗰個部門嘅同事同佢講話呢啲股票係冇得輸噶啦。
我最驚三個字，冇得輸嚇。任何事情咧都冇可能冇得輸嘅，冇得輸嗰啲咧係啊，一定佢唔係真係炒嘢㗎，真係炒緊你唔會冇得輸㗎嚇，一定有機會輸都會贏㗎。呢即係係咯，呢個係好危險嘅字眼。所以咧，你問我嘅話咧，呢一刻咧，我覺得唔排除有機會再上嚇，我唔排除。但係記住，如果你呢位你再炒嘅話咧，你必須要做一個好謹慎，而且好 tight 咩好 tight 啫？即係你好緊密嘅一個防守位，而且仲要係夜晚望住。如果唔係咧，佢任何一個回吐咧可以極大，因為咧好似 RGTI 同 QBTS 咧，估值或者10倍，甚至20倍，拋物線上升，大成交回落。佢呢個位咧，佢一係咧就再升多一段，夠強嘅話，個市得好強，升多一段，然後沿住10天線向上，咁先有機會。如果唔係咧，我覺得大機會咧，呢個位開始就高位震，一陣嘅話咧，佢回嘅話會好急。當然啦，佢咁樣升上嚟，未必即刻回，之後即刻就急跌嘅，有機會可能係回一回，又彈上去雙頂嗰啲。所以如果你要咁去做嘅話咧，你必須有啲支持位好緊嘅時候去做。如果唔係，基本上做唔到啊！呢啲股票你喺呢個位咧係好難去做操作。如果你本身你自問你冇咁嘅能力，冇咁嘅精神，冇咁嘅時間去望住個市嘅話咧，我個人認為呢個位真係唔好亂咁跌。冇錯，即係特別係我覺得成個大市嘅氣氛已經同之前唔同咗啊！之前係嗰種好熾嘅氣氛，依家轉為開始轉趨謹慎嘅情況下咧，初要話熾熱嘅時候，都仲有啲人咧去送頭啊，幫你佔住擋咗啲子彈。依家如果少咗人送頭咧，冇人當子彈擋子彈咧，嗰一槍就射中你㗎啦，咁啊走都走唔切。咁就無謂啦嚇，咁嗱美股咧，其實我諗個方向都排得清晰嘅，即係整體嚟講咧，受到嗰個息口個大環境轉變同埋個預期轉變下咧，係要小心個回調風險咧，係明顯比之前加大咗好多啦嚇，再唔係嗰種黑埋眼亂買都賺錢嘅嗰個時期，係啦，冇錯，咁要好小心。好，咁嗱呢個小總結就馬上轉去另一個題目，因為咧呢個畫面咧就等咗好耐㗎啦，就係東升西降。因為講咗好多年嘅啦，幾時東升西降就係呢家美國跌到港股升啦。咁如果咧，我覺得我哋做節目呢一刻咧，就睇翻個期指咧，係有少少驚喜嘅，係衝咗上去少少嘅，好似準備想幫我哋派份聖誕禮物。即係咧，因為大家都話啦，如果美國嗰邊跌完啦，加埋咧個息口嗰啲方向就派定晒出嚟啦，咁就係阿爺俾機會去派聖誕禮物大家。托翻起個市，咁起碼去到新一年嘅時候，喂上翻2萬點，靚仔仔咁樣開局都好啊。咁所以咧，其實喺過去呢個零月咧，我都見到市場啦，唔同嘅人都開始諗定儲貨啊嚇，逢低就買少少貨嚇，買下 ETF 又好啦，買下少少熊仔又搏下，或者係買啲重磅嘅藍籌股搏下都好。嗱，咁你對於咁樣嘅期望去做呢個部署啱唔啱咧？又？我諗你話要買緊港股有冇見底未咧？呢一個直播空間就一定有嘅，因為如果你用估值去計就一定係平啦。但係你話會唔會再回或者個時間值得唔得啱唔啱咧？如果時間值同埋機會成本方面咧，我覺得就唔係好合理嘅。我哋人咧，如果我諗正常啊，除非你好大資金又唔揾個錢去運作，而且你係極有耐性嘅話咧，用呢個方法可能合理。但本身你嘅錢又唔係好大，然後你又發覺你係唔係好有耐性嘅人，你又發覺你好多市場可以選擇嘅時候咧，呢個方法就唔係極合理嘅嚇。咁但係你話個港股同埋 A 股咧，第一個問題好簡單，究竟見咗底未咧？我諗 A 股嘅方面咧，喺今年見底機會係極大啦。咁我諗 A 股上證為例啦，喺今年9月嗰個底部，我諗喺短時間呢1-2年之內唔會再試翻呢個底部。咁就見底啦嚇，咁但係見咗底係一回事，佢見底之後會不斷咁升啊，定係咁回到喺附近2-3回多1000點啊，回多500點之後先彈咧？呢個又另一回事喎，係咪先？咁所以見底咪其實係冇你想中咁重要嘅，重要係喺呢一刻，如果我買之後預估幾時有機會升，呢個第一個啦。第二，如果我唔升，我下跌個風險同埋個位就幾深，呢個緊要啦。咁話恒生指數或者用期指啦，因為期指就再貼啲啊，禮拜5夜晚啦，佢升翻啲啦嘅話咧，期指的而且確係一個好緊要嘅上升，一個上升趨勢線上邊一個支持位上啱有支持啦。咁所以咩意思咧？如果下個禮拜翻呢個禮拜嚟啦嚇，佢如果不幸地
再穿19,500呢個位咧，我咁就成個上升趨勢嗰個走勢咧都跌穿咗，咁咧就要回深啲噶啦，19,000起步噶啦，可能再回深啲。但係如果你發覺佢一路都喺19,750以上守得住嘅話咧，咁佢隨時有機會咧會夾一夾，係會夾一夾。但係你話如果東升西降呢一個話語咧，就係一啲叫做話術嚟嘅啫，因為本身並唔係因為港股夠強所以冇跌，因為港股本身係即係咩？一條線啊，好似冇心跳咁樣啊。咁佢冇心跳啊嘛，係冇心跳咪冇跌咪冇升啦，咪先係嘛？所以就唔好我哋咧就即係當然啦，我都希望咁樣，但係希望還希望，我哋點講？我哋有時候要客觀定係都要我哋中意港股啫，但我哋都要客觀去正視問題嘅。嗱，好坦白，我好中意港股咁我哋喺香港呢個地方，咁我唔使捱夜，咁我梗係炒港股。咁港股係咪冇好炒又唔係？不過好難炒啫嘛，係咪先？即係個難度分係10分。即係假設如果你有技術係假設你呢個技術你港股炒同埋美股炒咧，可能美股係贏錢，但係港股會輸錢嘅。系統都係咁樣係，即係好合理嘅。咁但係問題就係咁，你追呢個地方，你大家冇走咁啊，但係又喺度啊嘛，跟住你又想炒港股，咁啊因為個時間啱，但係係咁樣講咯。但係我哋都客觀去分析個市場，就係佢唔係咁強，但係都冇想象中咁弱。因為對比起其他嘅市咧，日本咧就對比之前個 momentum 係差咗好多，韓國就唔使講啦，係嘛？泰國嗰啲就之前都係低位度未上，越南都唔係特別好，印度都回翻，咁所以變相係香港咧係今年咧做比其他市咧，其實做咗個嗰啲無論彭博啊定嗰啲 investing.com 都有，或者大公司做咗 research 嘅，其實港股係正回報，而且仲係喺大部分嘅國家嘅股市之上，咁所以港股係唔差，但係佢要去到同美國有一比咁多嘢差成2倍幾嘅回報啦。咁但係個好緊要，今個禮拜有個好緊要嘅一個資訊就係咧睇外匯嘅咩咧？我哋好耐冇講啦，但係之前成日講嘅就係港元個匯率係點樣？大家見到咧，其實美元對港元咧，其實咧過去一個禮拜咧係曾經係出現一個港元好強，不過禮拜五嘅時候咧就突然間港元突然間變弱咗，即係變弱咗好多啊！但係佢多唔係真係好多，因為你見到港元美元得7.85同7.75之間徘徊嘅啫嚇。咁啊見到個港元其實今年嚟講咧係持續走強㗎，而家亦都仲要喺個低位度徘徊㗎。咁只要你下個禮拜翻嚟，如果見到港匯重新走強咧，咁就有機會其實港股未必咁差。咁亦都係代表一啲資金有需求啊。咁亦都因為今年嚟講，港匯同埋港股嗰個走勢咧。係幾乎90%幾以上嘅正相關啊！呢個好緊要啊！咁所以我諗要留意啦。咁你話下個禮拜翻嚟，只要重新升翻上2萬點嘅話咧，如果期指啊，咁咧升出咗2萬點之後咧，佢基本上咧下個位就20200，呢200點咧就係聖誕禮物嚟嘅，因為冇乜阻力，幾乎10度噶啦啊！再多啲咧就係要聖誕老人派俾你先得啦，即係再多啲先係啊！咁但係呢200點咧就冇風險嘅，我覺得調翻轉。即係呢個貨下禮拜短炒啦，即係希望聖誕禮物派咗俾大家啦。但係咧，如果咧一再穿多19,750嘅話咧，就會再試19,500、600甚至550嗰啲位，亦都係200點，亦都係冇風險嘅，都係送俾大家。咁所以大家要留意住呢兩個位啦。咁希望今個禮拜有個少少嘅聖誕禮物俾大家啦嚇。不快問句咧，嗱呢份聖誕禮物咧。係咪真係攞到都好視乎你點走位噶嘛？即係因為你咁樣升上去嗰200零點，你個無風險真係派咗俾你啦，人就會嗰啲位咧就會覺得食得嗰200點，咁不如揸多陣，等埋下年可能升多啲噶嘛？咁你又覺得好唔好？真係分批食咗啲先至過呢個聖誕，起碼呢份禮物都要穩袋一半先咧。我諗如果你本身短炒咧，就用翻短炒咯。咁當然啦，我嘅方法同你方法係唔同啦。但係因為我嘅方法唔同，因為我嘅經驗同埋我對於我系統嘅理解都唔同啦。個系統係我噶嘛，係嘛？即係我哋玩 IT 研發，我係最熟噶啦嘛。咁但係如果我知道某啲位去咗之後唔會嘅，可以再上。咁但係如果你唔係，你純粹係真係聽完之後，你覺得哇可以試下咁樣嘅時候，梗係全部去獲利，即係攞袋係自己，因為呢個市況。唔係俾你好貪心嘅市況。如果你話唔係喎，見到佢係好啲節奏好快、好明朗、棍棍有力嗰啲，咁當然你又慢慢可以再揸啦。但係咁嘅情況都係壓下上下波幅嘅，同埋嗰個節奏又唔明快嘅，
好似硬好似食唔飽飯咁樣嘅，咁你點會可以令你嗱食唔飽飯運動員，你點可以望佢跑到20K 啊？跑2K 都勁啦，係咪先？即係呢個係咁嘅諗法咯，一定要係。冇錯，係咁啊，所以咧頭先有個好重要嗰句説話嚇，呢個唔係一個令人貪婪嘅市況，而係你要自己聽住佢注碼，因為佢個升幅未係翻去以前嗰種好有力度嘅升勢嚇。咁所以咧如果自己計完數，你覺得獲咗你舒服啲嘅，可以考慮。咁如果有個別嘅注碼，你本身一開始已經諗長線嘅，咁就可能就順翻自己本身嗰個投資方向咁嚟做咧，會最舒服嘅。係亦都唔好盲目去跟從其他人嘅説話啦，咁係一個最好嘅一個投資嘅方法啦。嗱，關於貪婪呢個字咧，終於嚟到其中一個戲肉啦嚇，就係講緊個比特幣嚇，非常貪婪嘅一個市場。因為之前嘅比特幣個走勢已經係被嗰啲指數被視為極度貪婪嘅一個水平噶嘛，嗰時咧就係衝到上去歷史高位108000美元一個比特幣一個 Bitcoin 嘅嗰個水平。嗱，咁點解叫做貪婪咧？因為喺呢段期間啦，咁佢突然係爆翻落嚟啦嚇，急跌咗，衝過落去92000呢個邊位，反彈翻。咁而其實咧，好多人我等陣訪問過唔同嘅界別嘅人啦、朋友啦、或者同事啊，或者係一啲投資過嘅人啦嚇，咁佢哋咧都原來呢段期間忍唔住咧，喺10萬以上，終於跟咗入去買比特幣，結果咧喺急跌嗰下走唔切，變咗輸錢嘅，係啦。咁而咧正好有一樣嘢，頭先一開始節目咪提到話，其實喺成個孫子大戶嘅團隊入邊啦，喺急跌前嗰2日咧，其實已經喺各方面嘅信號同埋走勢，加埋大環境嘅一啲不明朗因素綜合咗出嚟，嗰一刻已經係有得跌嘅。嗱，咁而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哋有個 system 噶嘛，其實係有一個技術指標睇到出嚟。喂，不如就請孫子你同大家解釋下呢個 system 點樣令大家揾到呢一個需要馬上獲利或者係停止再買入比特幣嘅信號咧？我哋一般用30分鐘個系統嘅信號啦。咁個 system 係我哋同埋 IT 一齊去寫出嚟，咁所以都係有好多人幫手，好多謝啦嚇。咁啊，當時咧我哋寫呢個 system 個 idea 咧，即係個背後個邏輯啊，我哋就唔係要睇嗰啲小波動嘅，我哋一般忽略小波動嘅，我哋會睇咧就係睇有冇機會嗰個趨勢由好地地，我哋叫好地地，突然間變咗唔好地地。大家見到而家一幅圖啦，就係30分鐘嘅 trading view， 只要係你係智囊群嘅金會員啦，你就可以由一個落 in 系統自己睇啦嚇。咁嘅話咧就幾幅圖，分3部分，第一部分係日陰陽燭，同埋中間有一個我叫區間，嗰啲區間咁嘅嘢啊。咁啊第二個部分就係下邊中間有個位。藍色同紅色條線，有啲似 MACD 咁嘅感覺㗎嚇，但係又唔係 MACD 嘅，完全唔係 MACD。其實咩嚟嘅咧？嗰啲我又睇唔明嘅，其實嗰啲我哋會有個編號俾佢啦。我哋最下面嗰個箭序啦，下面嗰個 WH， 中間個 WOW， 最上嗰叫DC 區間咁啦嚇。咁個字英文字母唔緊要嘅，但係最緊係睇到佢用法係點樣。中間咧其實用好多唔同嘅 logic 同埋唔同嘅可能平均線啊、RSI 啊，再加埋我哋夾埋一齊出嚟嘅嘢啊，咁我話經過驗證發覺係30分鐘係比較有效啲嘅，同埋佢個趨勢由好變唔好，唔好變好咧係特別有效，同埋個趨勢能夠延續咧都好有效。大家見到一幅圖上邊咧，其實咧 WH 嗰綠色箭序咧，即係底下幅圖底下嗰個位咧，綠色箭序呢一個指標咧係慢少少嘅，但係嗰個指標如果佢本來一路升得好地地啊 ，Bitcoin 啊嘛，本來係10萬，即係一路都係升㗎，即係10萬、11、12、13、18升咗上去。突然間佢30分鐘出綠色箭序，嗱呢個第一個好唔好嘅信號，就係代表佢由好高 momentum 好強嘅走勢轉弱咗，跟住驗證咯。中間 WW 就係講係咪反向，佢同 MACD 嘅用法有啲似，但係個邏輯佢做出嚟邏輯就唔係 MACD 用法差唔多，就係當佢由上升嗰個金叉位嗰個區間啦，叫或者嗰個區域叫藍色個位啦，突然間由藍變成一條線。再變紅色咧，如果紅色再放大咧，就係明顯呢個叫做由升轉跌嘅信號。第三就係喺個 DC 區間，即係同陰陽燭 overlay，即係個重疊嗰個指標啦。佢由本來好地地藍色一個藍色，突然間轉咗紅色，再跌穿咗佢嗰個DC 區間咧，咁就係一個好危險嘅信號，就代表咧呢個時候極大機會，因為本來好強勢，由好強勢變做弱勢，咁呢個時候就有第一個alert。
就出現咗。咁嗰陣時咧，我覺得咧，因為其實我哋團隊都好有嗰個叫做自發性嘅 initiation 㗎啦嚇。咁阿波仔都見到都即刻講㗎啦。咁我就再喺禮拜嗰個禮拜我睇下先，睇翻嗰個禮拜幾咧？我諗下先，禮拜即係你話二嚟嘅，係啦，禮拜二嘅，禮拜二夜晚禮拜三朝頭早啊。咁嗰陣時我就同咗波仔講話，喂，我諗如果唔識得用嗰個叫做期貨或者可能有人用期貨或者用咩 CFD 嗰啲啦去對沖嘅話咧，我就話不如就考慮7376嘅嚇，嗰陣時咁講過啊，因為我驚大家唔識啊，好多人揾唔到啦，7376啦。如果嗰陣時有做嘅話咧，即係反向比特幣嘅 ETF 啊，係啦，對沖用嘅工具啊，係啊，係啦。雖然我都做得慢咗，但我都試下啫。呢個我試下啫。呢一個位我坦白，我呢個好少注碼試下咁感覺嘅啫。因為我真係我另一邊我做嗰邊咧係我揸住 Bitcoin。跟住我再用對沖㗎，咁我邊度做對沖？咁呢個就係對沖，因為我唔想每一個比特幣嘅部位，或者再 keep 翻啲，但係我覺得比特幣有機會短線回咧，就咁做對沖啊。咁呢個係嗰個 idea 啦。咁當時就係咁樣咧，去留意，咁發覺就最尾就呢個就非常之咁準確啦嚇。就喺跌穿10萬零大約5000個位，就發覺個市已經有啲唔對路啦嚇。咁呢個係一個好早嘅前期部署。咁 which is 咧係準嘅，因為逢係個趨勢夠強嘅時候，佢一轉勢咧，呢個係一個系統上面好準確嘅一個信號。咁所以係咁樣。但係如果你話本身佢係橫行或者佢冇方向嘅，就未必咁準確。但係本身佢有趨勢就好準確。咁呢個就係系統嘅優勢咯，叫做。係啊，咁而其實咧都多得就係呢一系列嘅部署咧，即係多謝都團隊有提醒我啦嚇，咁就即係包括預示個頂準備要跌落嚟啦嚇。咁同埋就係就算可能有啲貨高追咗嘅，嗰啲蝕嘅冇計㗎啦，咁由佢。咁但係有一樣嘢好重要就係咧，你要識得揾對沖嘅工具。咁而今次我亦都覺得係我自己都係有馬上做咗嘅一個反向嘅操作，就係去對沖咧。其實係幫我保障咗好大部分嘅本身嘅利潤。咁所以我就可以唔需要蝕住錢咁樣離場啦。因為點解我話擔心蝕住錢咧？其實例如嗰個 Bitcoin 你突然可以最低嗰下插到去92000，嗰個咁恐慌嘅情緒下咧，隨時會令你忍唔住索性不如蝕咗都沽，因為你唔知會變80000、90000，即係80000、70000再跌低啲嘅，你會好容易做錯部署。咁但係如果做足晒啲準備，有晒做好對沖嘅部署咧，就唔會行錯路啦。咁樣係咪咧？可以咁講啦。咁我諗我補充多一句啦，即係大家可能好想知呢個 Bitcoin 點樣行啊？我諗咧 Bitcoin 咧，如果佢除非我諗都冇除非啦，我諗佢短時間之內咧唔會極短時間再次做翻特別好，因為叫 ETH 即係以太幣啦，都唔係咁好。咁 Bitcoin 以太幣就應該彈唔翻住噶咯，短期內。如果彈翻住都係好奇怪嘅，咁我諗佢唔彈翻住嘅可能性好大。我諗 Bitcoin 咧大機會咧最好嘅情況就喺90000以上有支持，唔好再跌，然後咧就92000啦、92000啦以上啦、99000或者98000以下啦，做個橫行，再做一輪時間長時間啲嘅橫行或者整固，之後先至有機會可能重新向上啦。咁我諗短時間佢再爆升嘅因素、催化劑同埋個動量同埋成交都唔足夠去喺短時間之內重新再破個新高嘅。呢個係可能性好低，唔係冇可能，可能性低到我諗得2成以下咯。冇錯，同埋我覺得有一樣嘢可以建議大家做嘅咧，就算你話冇一個咁勁嘅 system 幫你嚇，或者係自己唔係即係有時間去 mon 住咁多嘢，咁你每當你真係有興趣睇個 Bitcoin 或者睇個以太幣個走勢嘅時候，放下日線圖，睇下周線圖，然之後再拎下啲30分鐘圖、5分鐘圖、1分鐘圖睇咧，其實逐張圖睇下，你就會睇到，咦，好似個形態已經唔同咗喎。同埋最緊要嗰句咧，其實之前我哋喺節目度都提過啦。嗰排升得咁好係因為比特幣暫時冇有任何不利嘅消息，咁但係而家出咗一個就係聯儲局主席鮑威爾講咗一句，佢哋依家係唔允許用比特幣。其實無啦啦突然講呢句説話係令到市場嘅 sentiment 徹底轉變咗嘅，個氣氛唔同咗嘅。咁所以呢個好重要嚇，消息面留意，技術走勢要留意。同埋有3個 point 咧，我覺得係比較適合係同一啲比較新加入去炒 Bitcoin 或者係做投機嘅一啲朋友去了解啦，因為好多人係自從港股可以買 Bitcoin ETF 之後咧，嘗試咗去入市啊。咁但係有一樣嘢係
大家唔好真係當佢係一隻 ETF 嚟咁樣諗，佢唔係 VOO，佢唔係盈富基金，其實佢係一隻跟蹤住非常波動嘅比特幣價格走勢現貨嘅或者期貨嘅一隻 ETF 嚟嘅。咁所以記住，佢唔係一隻普通嘅股票 ETF。咁第二樣嘢咧，佢嘅跌同埋升嘅嗰個速度咧，其實係永遠都係快到我哋估唔到嘅。就好似喺特朗普當選總統之後嘅嗰波升勢，我哋估唔到係咁誇張。而佢今次喺高位跌落嚟嘅嗰波跌勢嘅速度，亦都唔係一般人可以估到或者承受到嘅速度嚟嘅。咁例如好似以太幣高位跌到去尋日見到嘅低位，係其實跌咗2成幾嘅。Bitcoin 都跌得好金㗎嚇，10,800落到去92,200，足足咧係冇咗都1成過外㗎，係一個好誇張嘅跌幅嚟㗎啦。咁所以呢個都要注意。同埋第三樣嘢咧，呢個都要可能問一問 Jason 啦嚇，因為我自己都發現咧，好多時 Bitcoin 真正嘅嗰個走勢啊，其實會喺美股開市嗰個時間咧，先至會走出嚟嘅。即係例如亞洲市，你見到唔係喎，穩步上揚喎，去到美股一開市咧，就會一支針咁樣啊，即插落去底，插到你估都估佢唔到嘅。個原因係邊度咧？又因為本身比特幣同埋納指嘅走勢比較 correlation 好大啊，個關聯性好高，咁同埋好多資金其實都喺北美嗰邊時間去做啊，咁所以呢個情況發覺就係點解喺比特幣夜晚，我哋亞洲時間夜晚佢會特別多波動啊，咁樣咧就係咁嘅原因。咁亞洲時間就唔係夠太多嘅資金同埋太多嘢去操作，同埋比特幣就冇咁樣其他市場嘅，咁所以你亞洲時間未必作準咯。所以嗰時候都係夜晚嘅時候會特別大嘅波動咯。咁你做 ETF 嘅好又唔好啦，佢既可以免卻你一啲唔啱嘅波動，做錯一啲好急嘅決定。但係一個情況就係你冇咁彈性去做啦。咁睇下你本身你嘅 aim 係啲咩？你目的係一個中長線部署，咁 ETF 係好嘅。但係如果本身係短炒咁 ETF 可能冇咁適合嘅，呢個係你要留意翻咯。係啊，因為Bitcoin 其實留意住咧係24/7都 trade 得㗎，禮拜6日都 trade 得嘅。但係你嘅 ETF 咧，你禮拜6日港股嘅 ETF 係 trade 唔到㗎。係冇夜盤啊，冇盤前呢啲嘢俾你去玩嘅，冇得俾你沽定先咁樣嘅，買定先又冇嘅。呢個咧大家都要好小心留意住啦嚇，因為佢真係一種好波動嘅資產啦嚇。咁啊，雖則繼續市場咧，你周圍睇都見到好多人有睇佢前景啦，甚至係好多大行咧都繼續唱好佢，但係唔等於佢冇波幅，唔等於佢唔會回調，係可能要回調完再升都唔出奇。呢個係市場對佢嘅預測，大家要好小心注意呢個風險啦。爆咗倉咧就冇彈藥，冇彈藥咧就迎接唔到下一次嘅作段㗎啦。係啦，咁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去到都成40零分鐘㗎啦嚇，咁都係我哋而家啲含金量越嚟越多，越嚟越長嘅。咁但係下個禮拜係會更加可能再長少少，下個禮拜就係做翻一個2025年嘅部署嘅展望，咁每一個咁都可能會更加多啲環球嘅視野啊，或者環球嘅想法，或者一啲你唔係好知道嘅嘢，或者你要必須留意嘅嘢，同大家再分析、再分享。咁所以下個禮拜含金量更加高啦。你唔想 miss 嘅，就記得撳翻叮叮鐘啦 ，subscribe 翻啦，咁啊唔會 miss 我哋嘅部署噶啦。同埋最後一句咧，講拜拜之前咧，其實接下嚟呢個禮拜咧交易日唔多啊嚇，因為重點我哋係放假日子。係聖誕假呢個假期，大家等咗成年咁辛苦，好好休息下，唔好花太多時間喺一啲焦慮度啦，唔好因為投資而唔開心。如果太攰嘅，好好休息下，放個假，重新整理思緒啊嚇，同埋睇我哋節目啦，攞啲靈感嚇，唔好令自己唔開心。正如有位觀眾成日講話，要積極樂觀咧，財神先至會嚟嘅。冇錯，財神唔中意聽啲唔開心嘅説話嘅。呢個真嘅係啦。好啦，咁 Merry Christmas，拜拜。Merry Christmas，拜拜。